你唔 cheap 又點顯得哥哥 high 咧？話知你一代宗師定一代粉絲啊！哎呀，真係死得啊！真係，你咪等錢使啫，等錢使同我借啊嘛。學多嘢招數都學唔切啦。你上晒岸啦，你咪退翻落嚟咯，唉！大家跟我讀一次，賤人，咁咪跌埋心水，攤喺度等安樂死啦！好擔心你下半世啲日子點樣過。嗱，我講晒㗎啦，我冇嘢講啊，你都冇聲出啦，係嘛？點解？因為我有胎。你呢個卑鄙無恥！市民應該係去抵制呢啲嘢啦。阿撈㗎，社會嘅人渣敗類，咁都要有能力得㗎。我諗個老豆全下有知都望佢早死早着啦。你點對得着嗰個人，淨係不知所謂啊！憑咩啊？要襯㗎。有血啊，兄弟！我相信一定會有人唔中意而家咁嘅情況出現。我想去睇下你呢世人又係點樣過。阿明，呢一樣睇。你有咩本事啊？你就係死好命啊！我以前對你，我真係對你好噶。點解而家搞成？點解？夠啦啩！我唔識功夫噶。茶樓飲完茶唔使俾錢走嗰隻。佢哋見識下。